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Man on Wheels》嘅第一集，我係你哋嘅主持 DC。喺嚟緊呢幾個月，我將會帶大家體驗下美國東部嘅公路單車文化，同大家分享下我個人嘅經驗，同喺一班成立咗超過10幾年嘅單車會會員身上所取得嘅知識。大部分嘅時間就會抱住呢個休閒式態度而踩嘅，間唔中都會踩快少少，挑戰下自己。嚟緊將會有好多精彩嘅片段同大家分享。如果你對以上嘅題目有興趣呢，就請俾個 like 我同 subscribe， 記得撳埋個鐘仔，就唔會錯過下一條片嘅 upload。咁今日嘅主題呢，就係自我介紹，講下我點樣開始愛上咗公路單車啦。我諗同好多人都好相似，第一次同單車接觸嗰陣時，係去返童年嘅時期啦。咁細個除咗踢波，就係踩單車打機㗎啦。咁一直踩就踩到讀高中啦。一有時間呢，就揾班 friend 一齊去踩爬山單車嘅。通常都會去嗰啲屋村附近啊，啲單車徑啊，或者去嗰啲樹林嗰啲地方咁踩啦。就冇試過踩馬路嘅，因為都算好危險，好多車。咁就好開心啦，好多回憶啦。後來人大咗，一考到車牌呢，就開始冇踩啦。之後呢，就高中畢業啦，轉讀大學。畢完業後之後呢，就投入工作啦，冇咗踩單車呢一回事啦。我舊嗰部單車其實都唔記得擺咗去邊啦，已經。爬埋呢一座山呢，就會有條大斜坡嘅。先講到邊度呢？係直至到幾年前，我就由城市搬到去郊區啦。當時有一個朋友呢，好中意單車嘅。佢屋企呢，我諗啲單車個數量多到呢，可以應該開間單車鋪嘅，係好誇張嘅。佢就賣咗部爬山單車俾我啦。跟住之後我就開始踩返單車啦。我記得我一開頭嗰陣時咧，就踩唔夠10分鐘咧，就開始有啲氣喘嘅，要唞一唞嘅。我講緊係好普通、好悠閒咁樣踩，唔係話搏晒老命咁樣衝。嗰陣時就知道自己，哇！原來個身體個狀態都唔係咁好，要做返運動啦，要減下磅咁樣啦，健康啲啦。但係都唔係好積極咯，一路都係唔係話成日去踩咯，係我諗都好耐先踩一次咯。跟住之後呢，有一晚呢，頭先講嗰個好中意收藏單車嗰位朋友呢，踩咗部公路單車嚟我屋企。細細個一路都見過，知道咩係公路單車啦，即係俗稱揼頭啦。但係又未試過踩呢。咁開頭咧都冇乜興趣嘅。跟住佢咧就好似慫恿咗我去試下啦咁。我記得佢同我講，佢就話：如果你中意速度嘅，你中意踩單車，你中意快嘅，去得嘅，咁咧你就要試下公路單車，因為咧個比例咧，佢就話就等於揸部跑車轉揸一部1級方程式。我聽完咧嗰刻咧都覺得真係我笑咗我塊面，跟住之後我個心諗呢個比例會唔會有啲誇張咧？咁唔係又係一部單車，唔通真係識飛咩？係咪先 ？Anyway， 我就之後就上咗部單車，記得我坐上去，一開頭就嗰一刻就覺得好唔自然，因為
因為好唔同嘅，同爬山單車，你個人又要彎得好低，張凳又硬咯，較為好唔舒服啦。個扶手又好似好古怪咁樣，唔知揸去邊個位咁樣。跟住之後佢嗰啲轉波啊，同埋個臂力啊，嗰啲都好唔同我用開嗰啲。唔理啦，咁踩到去街尾啦。之後我記得短短嗰幾秒之內呢，我係即刻係感覺到嗰種唔同啊，係部單車係佢加速加得好快，好輕，係完全輕到好似冇重量咁嘅。啲風聲呢係好唔同嘅，我諗因為係個人低咗，同埋嗰種速度係快過，係好唔同嘅。跟住我繼續加速咁踩。到我真係想去再轉波咁樣走快啲嗰陣時，已經去到街尾啦，就減速啦，要做個 U-turn 啦。雖然呢踩咗唔夠1分鐘，但係嗰晚嘅經驗呢，就令我對公路單車有好大嘅改觀。OK， 幾個月後，我就去咗另外一個朋友屋企借啲架撐嚟整車啦。當時咧佢就唔喺屋企嘅，所以我自己就用密碼開個車房俾自己攞嘢啦。我記得佢對自動門一打開嗰陣時咧，我就見到一條好幼嘅車胎，跟住之後睇真啲咧係原來一部公路單車。我諗都冇諗，我就即刻攞咗出去街口度踩咗幾個圈。今次係算係我人生第2次踩公路單車，然之後就係完全上咗癮啦。之後我就打電話俾我依位朋友問佢：喂，點解你有部單車喺你個車房度嘅？我知道嗰部單車應該唔會係佢嘅，因為佢本人呢就好忙嘅，係忙到連瞓覺都冇時間嘅。咁又點會有時間踩單車呢？部單車呢，原來呢就係佢表弟俾翻佢嘅生日禮物，因為咧佢表弟咧要搬翻去韓國度住，咁就可以帶埋部單車走咯。我就同佢買咗嗰部單車啦。由嗰日開始我就唔踩公路單車啦。到而家都差唔多踩咗有2年。咁畫面另外一邊嘅朋友，不如分享下你哋嘅第一次踩公路單車嘅經歷。今集就講到咁多先，下次再見。